哦，咁啊碌埋呢個拍 B 啦，拍 B 係咯，一有 plan 就拍埋個咩啦。咁啊，即係好似今朝咁樣 plan 啦，就係先睇，即係因為佢乜都冇啊，佢真係乜都冇。即係你即係就算佢一分鐘圖衝上去，即係嗰個朝頭早拍 A 嗰個開始前諗就係，就算佢一分鐘圖要衝上去啊，佢都要佢衝完上去之後，你都係1分鐘啫嘛。咁你呢啲除非佢真係好勁啦，咁佢呢啲唔係大位嚟噶嘛，佢又爆開咗呢嚿嘢，下面啲嘢係吉吉地噶嘛。咁所以變相啦，就係呢度係弱噶嘛，你冇一個好強嘅 M15嘅動能出過嚟，咁 M1 係冇嘢 drive 噶嘛，除非佢係第一段。咁所以變相啦，就直掛呢一個突破區呢一個位，跟住呢個做禁區，呢個做618，即係其實係兩個阻力啫嘛，一個阻力兩個阻力，呢個中軸跟住拍落去，打多個橫行先，類似係咁。咁變相啦，第二樣嘢啦就係睇緊變相啦，就係睇緊第二樣嘢啦，就係呢一度咧係一堆咁樣嘅橫行嚟嘅。呢度係一堆咁樣嘅，呢度咁樣震，然後跟住先突破上嚟噶嘛。即係嗱，朝頭早開始未突破啦，即係呢段啊，呢段係開始突破上嚟噶嘛，前邊係窒噶嘛。咁即係同之前嗰個 M30嗰一樣啊。即係如果呢度真係要飛嘅時候，如果呢度真係要飛做大頂嘅時候，做大底嘅時候，呢啲會唔會係咁樣震啊？然後跟住震到中軸先飛啊，咁嗰啲咁樣咧，嗰種嘅 concept 啦，即係單獨嘅 concept 嚟睇咋，係啦。咁如果呢個位係都要揾恆指嘅話，就等於係咩？就之前呢啲啊嘛，窒，然後跟住噴上嚟啦。咁當然啦，唔會因為咁樣就唔睇呢嚿嘢係618嘅，咁但係只不過就係都有同樣嘅味道喺度咯。咁變相簡單啲嚟講就係，總之就係大位，總之就係大位，總之就係大位咁樣。而家去到呢啲未乜橫行又未做，M15嘅動能又未見到，乜都未有，咁啊打住個橫行先嘅啫。即係佢最好就穿啦，佢唔穿嘅話，佢而家咁樣跑翻晒上嚟嘅話，咁都冇噶，咁大籌完咯，今日起碼就叫做咁就。咁佢開市嗰陣時候咧，呢度噴上嚟啊嘛，開市咗呢度噴上嚟之後咧，跟住嗱下一個第二格啦，第二格依嚿又係窒，跟住停動中軸收落嚟啊嘛。咁變相啦，呢個你先睇呢嚿嘢，如果佢呢個位一唔頂嘅話，佢就變橫行啦。咁佢落翻嚟開市係動能抵消橫行啊嘛，然後跟住佢一嘢抽上嚟啊嘛，禁區抽上嚟咧，咁你呢個橫行頂應該如無意外冇咗先啦，再加上會打平頂啦。跟住應該飛上嚟啦，飛咗上嚟之後咧入到嘅，呢個位入到嘅。咁但係入到之後咧，咁你呢啲位裏面咧兩面都唔睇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呢段咧係有觸發趨勢嘅動能嚟嘅，動能嚟嘅，即係佢有機會真係咁震下咁樣，佢唔中意用價格回調咁樣震翻上去先，回深少少先都得噶嘛。咁所以變相啦，呢啲位一日唔破咧，唔搞佢，破咗都變擴散。咁但係我留啦，咁我留上面嗰注著先啦。咁啦，咁跟住咧，佢一路震落嚟啦，回調過深啦，即係呢一段開始，呢一個嘅唔可以當佢係趨勢啦，咁即係橫行啦。上到嚟呢嚿嘢就係橫行頂，橫行頂阻力派貨，禁區停動泵上嚟，停動收落嚟，巨耳圖終結段，巨耳圖突破段，行翻晒呢啲位，跟住橫行，因為呢度之前回調過深，所以先睇佢係橫行。由於睇佢係橫行，加上阻力，先至係橫行，先至突破，先至618禁區換手，即使嘅互換區，大圖嘅互換區突破回測，延續向下橫行頂打底，呢、個係中軸金。呢、個我唔夠膽話佢係中軸金，因為當日佢唔知㗎嘛，你飛上嚟佢回調過深之後，你就知道呢度係震盪上行啊嘛。咁你先定義到個橫行啊嘛，定義到個橫行之後，呢度係橫行派貨呢度禁區換手，跟住齊將打落去。打個動能底先橫先，跟住就車落去變翻做呢個成嚿嘢嘅突破回測，呢度而家變翻成嚿嘢橫啦。咁而家呢度咧就係第一關啦，打咗240未啊？係咪仲有個牛熊啊？牛熊係咩？咦，241都有喎。哦，佢而家清咗啲啦，咁可能佢變相佢就可以再震再成都冇乜所謂啦。係啦，即係佢變相而家 high high，佢可以 high low 咁樣，呢度就停咗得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呢一槍我食少少啦，呢一槍係拉 VSP 啦。咁跟住就冇啦，咁啊由得佢咯。咁啊佢再落嘅就再落啦。
即係我都係先睇佢咁樣嘅。咁但係如果佢而家做咗個 high high，佢唔一定係二 B 噶嘛，佢可以翻晒上嚟都得噶嘛，係啦。咁所以就咁啊完啦，咁啊打個橫行仔嘅呢個打呢一嚿嘅橫行仔嘅，只不過係咁啊最短距離，然後跟住睇下佢會唔會再穿落去，再穿落去，再穿咯，穿咪穿咯咁樣，類似係咁。咁但係依嚿嘢啊，如果有摁多兩摁穿嘅話咧，依嚿嘢都係預咗佢碌落去噶嘛，依嚿啊，即係等依嚿嘢就等於當日嘅依嚿嘢啫嘛，當日嘅依嚿啫嘛，依嚿。如果依個位佢頂多兩頂頂唔掂嘅話，依嚿依後面嗰啲位冇乜結構嘅啫嘛，即係啲散戶嚟㗎嘛，碎㗎嘛，咁可能佢就會碌下落去個橫底。咁如果依嚿嘢佢最後尾依個位佢唔想依個位唔頂嘅話咧，佢再穿嘅話咧，咁都先睇咧佢碌埋落去個底嗰度先嘅，係啦，咁大致上就會係。